and 2 and 3 and 頭嗰兩個音係短啲嘅，後嗰兩個音係長啲嘅，所以我哋嗰個弓嘅分配咧，嗱我哋用半弓玩一個音就得㗎啦，即係頭嗰兩個音啦。跟住咧，次係全一拍啦，我哋玩晒全弓，係嘛？嚟咯喎，試下咯喎，我唔用個拍子機影響你啦1 and 2 and 3 and 傻啦。慢慢再嚟一次，我要求你玩晒成首，淨係頭嗰兩行先啊！好，試下，你望一望我望一望我，個短弓係喺呢度好少嘅啫，係咪啊？嗱，我都玩個傻啦，咁咪翻嚟呢個頭嗰處啊，咁我咪好夠弓玩晒成個全弓。好啦，今次第二行係推弓起嘅咯喎，推弓我又係我唔玩咁長嘅，咁啊翻到呢度，係啦，咁我哋咁樣分配嗰啲。8分音符嗰啲咧，我哋唔需要用晒成支弓玩晒佢嘅，半支弓就夠㗎啦，好嘛？試下咯喎，開頭咯喎，拉弓起嘅，我就擺多啲位喺度咁個傻去到一半就拉㗎啦，唔需要去到咁後。你試下好似我玩多半嘅啫，唔好玩到咁後，試下呢度。去到一半先，去到都多咗。係啦，將支弓咧，係啦，啱啦，佢開始啱啦，開始，唔使話剩一半嘅，但係你都唔好拉到太後咯，我哋用多啲個腕力唔好淨係靠個前臂去推個手臂去推好啦，嚟多次咯我哋玩頭嗰兩行先好，預備1 and 2 and 3 and。
嚟，講第二行咯喎，推弓起嘅第二行啊。預備1 and 2 and 3 and。係啦，and 2 and 3 and。好，預備1 and 2 and 3 and。再嚟一次啊！再嚟一次1 and 2 and 3 and。2 and 3 and。再個禮拜㗎啦，1 and 2 and 3 and。3 and。2 and 3 and。好，唔錯，最後一次啊！1 and 2 and 3 and。